你 send 俾我算。你係咪整一整起？哇，咁光嘅你嗰部。呢個晒先影。哇！以前都冇嗰啲，冇啦，而家全部都係講大嘅。哇！以前啲人真係好驚啊！又每次都係劇賽即係騎馬都係咁㗎。你可以睇下啲畫嗰啲真係即係騎馬。呢個係側面㗎。不過亞洲美術嗰陣時係讀呢啲嘢咯，不過就我每次我播。佢望高頭得唔得你？我高頭。因為咧，其實呢度有啲大，有啲大講嘅，但係因為我。哇呀！因為啲人後面係。我啱過型咁落去應該。喂，唔係你嗰個傾到好多，我嗰個唔得。哎呀！send 俾我。可以。我咩？準備。即係 send 俾我啊！勁啊！咩？你反起要反起出嚟嘅。媽，原來係三角形鏡頭。喂，你冇耷低個頭啊？好啊。試過啲咩啊？好真咁。係啊。你識唔識啊？下邊照上嚟啊！下邊係咪已經咁大嘅？偉哥。有條牛仔褲嘛？跟住玩翻上去，跟住嗰啲人，佢都流緊味嘅。流緊味。哇！呢個人真係幾咁聰明咧。哦，咁樣反翻落嚟㗎啦。賣人咯。其實呢度咧，抽去手啊，呢條遮住呢條睇住。係啦，所以因為佢點解要啲細成文算啦，我冇咁長時間落去嘅，我影最後嘅鏡頭。單薄個停止啦。係啊，你揸住。加油繼續。哇！好靚嗰隻。睇呢先，睇呢先。哇！開始嚟料啦。6分。哇！仲有。開始影啊！現成品啊！呢個。現成品係啦，嗱 keep 住呢個動作嚟繼續個頭。係啦啊！嚟俾啲感情。嚟甜蜜啲。warm 啲嚟啦！嚟啦！有攞起埋個動作。哇！正啊！嗱，唔好喐嗱，係啦咁啦，遮住啲黑色好啲啊！誒，你撥好啲頭髮，你用頭髮嚟遮都得㗎。望過嚟啊喂！喂，睇唔到肉喎咁樣。啱啱影一張先至整手袋啊嘛，攞條女王喎。誒，都係整呢個係啦。唔怕啦，咁嚇多嘅下都唔怕。哇！幾靚！哇！嚟料啊！好大眼鏡，古代女仔，我幫你揸。好啊。中文嚟料啊！我爆咗幾睇已經。爆咗幾睇啊！爆咗幾？我爆咗幾？古代女仔啦，幾靚。手教咁嘢啊！不過就係真長，因為我特登古代女仔條鏈已經出埋咗佢。有呀，得唔得？我唔見到啊！你又俾翻我睇喎。放心，一定唔會有你。有冇佢嗰個相機啊？個相機。我笑啦，唔好喐，笑啦。你擺 pose 喎，唔好落去啦。淨係得個直扭。呢個就地定嘅。係啦，嗱咁樣你隻手黐埋係啦，啊咁啊好啊，嚟啊繼續。哇 model 啊而家。喂，影相喎，冇相，我會影相喎。見唔到。有遲啲叫人 send 咪得咯，唔緊要。呢個就慢慢實定啦，呢個。慢到你啊！男仔好靚啊！哇！坐喺嗰個嚟啊！靚唔靚啊？夠唔夠？嚟男裝。呢個整落嚟嘅呢個位係。俾落嚟㗎！我中意楊貴妃嗰啲 feel 喎。楊貴妃係咁緊要啦，我幾睇就出翻嚟啦。開民族服喐啦嘅事，因為其實。哇！呢點解我 feel 到有啲人做我頭髮嘅，我係及嘅啫。之後搭俾服飾唔屬於哇！呢啲夏天真係好強啊！嚟唔好喐啦，影唔到相啊！得，得。喂，我好似嗰度 pose 得好悶啊呢度。你擺多幾個啊？我攞多啲嘅 pose 先得㗎。喂，唔好搭拖鞋先得㗎。哎呀，我唔影下邊啊！你咁樣鬧。我唔會影你隻腳嘅，放心。可唔可以行出去出邊講？唔得。唔係你行到過嚟呢度咯，最多。喐啦，我影你先嚟喐。我開埋光。好，會好啲啊！我唔見啊！你有任你嚟玩㗎啦，已經。唔係啊，咁平。我買
係喎，啱俾你50蚊。我節目嚟嘅。係我買俾你50蚊啫，係嘛？係咯，肯定係啦。都未得，喂，我部機影到服咗。係啊。喂，俾梗係嗰部好啲㗎，你哋我算。唔好震我，唔好撞我。呢種我瞓啦。5分幾啊，錄咗。你咁嘅。阿媽你要打橫定打直啊？全身打直。全身打直。一隻手拉佢就。哇！唔夠嘅喎，撳埋啲啦。佢喺度塞。哇！記住。而家你哋影，我得你哋啲細食品。哇！救命！哇！睇到樣喎，要樣。我哋終於相定啦。邊度有樣喎？你影咗未啊？向前。你冇阻遮住我隻手。影咗未啫？我都唔係影，我節目嘅。我 OK。喂，未得未得。女未啊？今晚我擺上上 MSN。我知道會啊！我俾你擺上 MSN， 俾呢個嘢先，用呢個，用短片。報紙啊！哇！你一隻手啦，一隻手。唉，咁快嘅。我啲歌已經爆晒啦。我係嗰陣有套男裝啊。都可以試白色嗰件啊，有白色嗰個。哇！你睇下嚇。喂，試男裝啊！快啲。爭你一個咋？試第一個男裝。偉哥。加件會試男裝。係有個字嚟。邊緊係入邊一個。哦，呢張正啊！厲害，你兩人我由一開始有啲間短片啊。最後都係拉住你。喂，阿初哥錄緊嘅。唔係啊，我影緊相。我哋阿三話嚟啊，影緊張嗰啲啊。放低佢得㗎啦。我知埋啦，邊個同你買啦？我發現咗。攬住搣住。仲有，不如俾佢哋兩個影一張啦，好靚。嚟！佢係專登嚟㗎，佢呢個。哇，夠喐正啊，夠喐。吸咗先，唔好嘥電。我冇問題啊，因為我平咗，所以就最後買隻嗰隻真係就，因為我啱啱食飯咁，所以就未換翻衫。我哋兩張嘢吧，真係好靚仔啊！靚仔啊！你冇露對波鞋啦，唔靚。我哋佢又仔唔出嚟，穿太高啲又係㗎。點樣你嗰對好睇，襯啲啊！即係我唔使剝襪，喂，唔使剝，好臭啊，好臭啊！剝襪有味㗎，隻腳出嚟咪得咯。咪啦，有味㗎。你講好味㗎。你隻咁冇呢對襪有啊！喂，踢翻你波開住啲啦。我都最 mix 嗰對得㗎。就係先諗最 mix 嗰度好行啲啊嘛。你真係出嚟影嘅。係啊，佢靚仔都可以影翻嚟㗎。睇到你影㗎，咪影你，唔係靚嘅同你影啊嘛。哇，好靚啊！真係過分。我企埋一齊啊！咁你整你唔信㗎啦。好靚啊！係，拍埋啲，攬住。你話做嗰啲何生啊？唔係打我熱你。我真係投入好乖。要創作人先知喎。係。咁係醫生服人喎，幾靚。哦，賴嘢。賴嘢冇事，搞到我都想影啊！今日傳俾我啊！有時間你都係放心，佢唔會打我都會打。